咁嚟到咧 Book Four Chapter Three 嘅第24題啦。咁呢條咧就話俾你知個電阻器 B 啦，個功率咧就係4個 watt 嗱。咁幾個電阻器咧分別咧就係3R 啦、4R 啦、R 同埋 2R。咁mark 晒俾你㗎啦。好啦 A part 佢叫你揾咧就係 C 咧所消耗嘅功率。我哋望一望 B 同 C 嘅關係先。嗱好多時兩分咧咁真係都幾簡單嘅。喺呢度 B 同埋 C 嘅關係乜嘢咧？就係 in parallel 係並埋咗一齊嘅。好啦，並埋係咩意思啊？代表住佢哋橫跨嘅 V 咧係一樣嘅，呢兩個橫跨 V 係一樣。所以啦，根據公式 P 等於 V square over R。今次由於 V 係一樣，所以 V 不變。咁 P 同 R 咧就會成一個反比嘅關係啦。所以 PB 除翻 PC 就會等於 RC 除翻 RB。咁所以啦，咁PB 係咩嚟㗎？PB 咧就我哋知道嘅係4除 PC 等於 RC 係咩嚟㗎？RC 咧就係2R 除翻 RB 即係 R。咁我哋就約咗啦，跟住咧咁就揾到啦。PC 咧就係2個 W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啦，到 boy part 啦，要你揾佢嘅等效電阻，乜都好易揾嘅啫。雖然有機會你覺得驚在乜嘢咧，就驚在係冇數字。咁其實冇數字都咁揾嘅啫。咁呢度兩個等效電阻係點啊？咪將佢1over 再加1over再臨尾1over成個數字咯。所以啦，1over 2R 加1over R 再1over成個數字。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嗱，下面1over 2R 即係0.5個 R 啦，咁加翻呢個1over R 即係加翻1個 R 啦，咁呢個位咧就即係1.5 R，咁然之後你倒翻轉個答案，咁咧就即係等於翻咧2over 3個 R 啦。咁呢個答案咧就係 B part 嘅答案啦。好啦，咁嚟到 C part 啦，咁C part 嚟揾 A 咧，佢嘅功率嗱，咁呢個位我會畫翻靚少少嘅，咁個樣係咩幅圖啊？呢個樣 A 跟住 BC。咁其實 B、C 係一個 equivalent 嘅 resistor 嚟㗎啦，今次變咗做好啦。呢個係3，呢個2/3個 R。咁臨尾呢個就4個 R。好啦，咁呢度攞幾個 power 咧？咁呢個咧我哋知道嘅，其實呢個攞個 power 嘅數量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嘅 power 加呢個嘅 power，即係幾多啊？即係4加2，即係呢個係攞6嘅。OK，呢個係6個 watt。好啦，咁就問你啦，究竟 A 嘅 power 係幾多？好啦，今次佢係串聯嘅關係嚟嘅，串聯即係話個 I 係一樣，根據公式 P 等於 I square R。由於 I 一樣，即係我哋唔使呢個 I，咁P 整比於 R 啦，咁所以 PA over PB，PB 咧叫 PEQ 呢個PEQ 就等於 RA over REQ。好啦，咁所以啦，PA 係乜嘢我要揾嘅，咁PEQ 係乜嘢啊？就6。就等於翻 RA 係幾多啊？RA 就3 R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個 REQ 咧2/3 R，2/3 R。咁所以啦就3除2跟住括住2除3，就再乘翻6俾佢。咁呢個咧 PA 咧就等於翻27W啦。咁你就完成咗 PA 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到 D part 啦，佢要你咧就係揾電池嘅輸出功率。咁點樣去揾咧？咁其實咧都係啦，我哋計埋個 D 都就得㗎啦。咁個 D 呢一樣咁計嘅啫，用翻咧我哋 C part 嘅方法，照樣計出嚟，照計出嚟。咁譬如啦，呢度我哋計一計啊。咁個 D 嗰嚿嘢其實係咩嚟㗎？我可以照樣咁樣計嘅啫，就係咧今次啦 ，PEQ 譬如 PD 除 PEQ 等於 RD 除 REQ。咁所以啦 PD 係幾多咧？我要揾嘅。咁PEQ 咧就即係呢個嘅啱啱計過 P 嘅 EQ 咧就係呢一個6嚟嘅，就等於 RD 即係4R 2/3個 R。好啦，咁PD 對幾多啊？PD 對翻咧就4除2/3，就再乘6，就36W。好啦，呢一嚿嘢就係36W，呢兩嚿嘢夾埋就係6W，呢一嚿嘢就會係獨立嘅27W。咁 total 係幾多啊？咪將啲幾個數字加埋晒佢咯，即係36加27，就再加翻6俾佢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36加27再加6。
咁呢個咧就69個 watt 啦。咁你記住啦，power 咧我哋只係單純地咧將佢加埋晒嘅啫。咁我就唔理佢係 series 定係 parallel 嘅，呢樣嘢係唔重要嘅。究竟佢嗰堆嘢究竟係 in series 咁駁埋定 in parallel 咁樣駁埋咧，都唔會影響我咧計 power 嘅時候咧，就係用緊咧呢一個將啲嘢全部加埋晒嘅呢個理論嘅。好啦，最後啦，佢就問你啦，如果 B 短路嘅話會發生啲咩事？嗱，睇睇，如果 B 呢個位置短路，咁即係話咧完全冇電咧，就流經阿 C 嘅啦，因為 B 已經短咗路啦嘛。咁條嗰壇又變咩樣啊？變咗呢壇咁嘅樣嘅，其實就係得翻 A 即係3R同埋 D 4R，得翻 A 同埋 D。好啦，所以你見到啦，今次一個 equivalent resistance 咧，原本係3加2 over 3加4，而家係3加4，個 REQ 係細咗嘅。咁樣嘅公式 V 等於 I，R，V 不變嘅情況下 ，R 跌，咁 I 升，即係話咧流經呢啲電阻個 I 咧就會升咗。咁根據公式啦 ，P 等於 I 二次 R，I 升咗嘅話，好自然地個 P 都會上升咗。咁所以啦。佢話啦，而家咧 D 嘅答案會有咩嘅改變啊 ？D 答案最大改變係咩咧？最大改變咧就係佢咧嘅呢個電磁組嘅輸出功率咧係會增加嘅，就係由於咧我哋嘅電流上升啦。